唔好出界啊！畫圓圈，係啦，三隻手指擺好，等陣先。好啦，畫啦，唔好出界啊！啱啦，繼續啦，下一個。唔好出街啊！啱啊！唔好出街喎！One, two, three, hello！畫出界啦！嚟，再嚟個，一隻手揸筆，另一隻手壓住指指，壓住隻指指，喺地陣先，擺打橫好啲。嚟，準備三隻手指擺好未？擺好，好開始。好啦，畫第二個啦。唔好出界喎！唔好出界。向上，啱啦。畫圓圈仲有一個喎，畫埋佢啦。撳住張紙紙啦，隻手。OK， 係啦，好啦，等陣先，等爸爸換咗張先。嚟，畫圓圈，撳住張紙紙。向上，唔好出界喎。再係，乖點嚟？出界啦，慢慢畫啦，唔好出界啊！嚟，三隻手指擺好。好，畫，撳住張紙紙，上係啦，好，嚟畫第二款，say hello先。Hello。係啦，嗱，撳住紙紙一點，準備點好先喎，點好先，圓圈。畫圓圈喎，唔係直線啊，圓圈。多啦，咪用嗰隻圓圈。圓圈，點，圓圈，係啦，嚟啦，自己畫啦。撳住紙紙，手撳住紙紙。小天，我呢細泡頭。手撳住紙紙。畫完未？畫圓圈喎，畫圓圈，係啦，嚟，仲有兩個圓圈，哇咁細啊！隻圓圈都未掂到，喺點嗰度嚟個畫圓圈。係啦，啱啦，嚟畫多次，撳住張紙紙，係啦，三隻手指，用三隻手指啦，仔仔，用三隻手指揸筆，啲點嚟畫圓圈，啱啦，繼續第二個。
點到個點點喎，仔仔掂到個點點先畫圓圈，唔係直線，圓圈。好啦，細個啲啦，好，自己畫啦。點點係啦，圓圈，繼續圓圈。掂唔掂到啊 ？OK 啦，掂住個點點畫圓圈，啱啦。仲有一個，嚟畫埋呢張先。3隻手指揸筆，撳住手，圓圈。圓圈係啦，第二個啦，係啊，係喎，係好似芒果喎，都唔係圓圈嚟嘅，快啲啦，圓圈，西瓜，畫個圓圈西瓜，西瓜係啦，圓圈，圓圈啱啦，仲有2個，掂到個點點喎。仔仔掂到個點點先，圓圈，圓圈啱啦。仲有一個圓圈，圓圈啱啦。好啦，做完啦，好俾爸爸啦。